呢個係二刀流3HG10，係二刀流，係啊，二刀流型號嘅，咁就可以兩下面同埋上面都燒嘅，但係主力係燒上面啊。另外咧就可以睇下這個，你多兇，而家試下二刀流呢、這個應該叫嚟二刀流，係啊，即係個型號叫二刀流。咁就有可以有佢有架嘅，可以低層或者中層或者高層。咁有咩用意呢？就係、是、如果你嗰啲海鮮比較厚啲咧，就擺低層；如果你嘢越薄咧，譬如你肉啊或者啲海鮮越薄咧，就要擺高層啲啦。因為你越薄就越容易燶啊嘛，咁又要放喺高層。如果你嗰嘢啲肉比較厚咧，就擺低層。咁另外呢度都可以擺嘅呢度，但係呢度係 keep 住個熱力嘅啫 ，keep warm 嘅啫呢度。佢另外咧就二刀流嘅作用咧，就係佢下面都係擺 tray 嘅，因為佢有時魚咧，你烤咗底嗰面咧，咁你又唔想反，一反會整爛條魚噶嘛，咁就將呢個 tray。就放在下面，咁就可以燒埋個表面噶，係啊。而家擺下邊個格啦，啊。咁其實連呢個爐個好處就係燒嘅嘢可以個量可以大啲，因為佢可以你當你擺兩樣下邊嗰格咧，你又可以將個新網擺上上面嗰格去繼續燒。Thank you.